Hello，大家好，又翻嚟廣告時段啦。咁啊，2026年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啦。咁啊，祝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啦。咁好啦，咁啊解答翻幾位唔同嘅聽眾或者比較多人問嘅問題先啦。咁咧，除咗旅行團好多人問之外咧，咁啊最多人問就係咩啊？就係嗰啲日本新年嘅啲裝飾品啊，係啦。咁咧，今年即係今個月27號咧，我哋會究極地咧翻新貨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可能最近呢1-2個禮拜有上過嚟嘅客人都見到我哋好多架咧，都出現嗰啲吉吉地啊，即係話成格空咗嘅情況嘅。咁就係由於我哋咧，我想清咗一啲食物先，因為啲食品咧嗰啲期就嚟到期唔好睇啊，得翻個零月，咁我等佢咧自然賣到差唔多8899咧，先至一批一 lot 勁嘢咁擺喺度咧，咁咧嗰就唔會以新貨撈埋啲舊貨，咁樣就唔係咁好睇啦。咁咧1月27號，咁我哋會翻好多貨嘅。咁食品又有，調味料又有，濕條紋仲有啲新日本嘅新年嘅裝飾品咧，都喺嗰個時間翻嘅。不過咧由於我考慮到咧下半年咧嘅人流嘅問題，咁所以咧佢呢啲尤其是呢啲新年嘅裝飾品咧，只能夠用1年嘅啫嘛，即係有啲所以我就唔會入好多貨嘅。一入好多貨一過咗，咁就唔會有人買噶啦。咁所以咧今年係會入少啲嘅，係啦，即係同舊年差唔多少，可能每樣少2-3件咁樣啦。咁呢啲紅手今年係得好少嘅啫。咁但係咧最多人買嗰啲破摩瓷，或者有一啲擺喺度嗰啲破摩瓷嗰啲竹即係有個兜嗰啲咧，咁今年都係仍然都會繼續翻貨嘅。咁呢啲咧就1月27號翻貨。咁有啲聽眾已經喺個網店嗰度預購咗噶啦。咁預購咗嗰啲朋友咧，我哋一到貨咧就會即刻寄俾大家。但係想上嚟買現貨嘅朋友完全冇問題，只要你27號或者之後上嚟買咧，你就會買到現貨。咁但係當然咧賣晒梗係冇啦。咁所以咧想買嘅朋友咧，你想知得再清楚啲咧，你可以 WhatsApp 我。好似頭先呢位聽眾咁樣，你可以 WhatsApp 我咧，我可以喺個 WhatsApp 度解答翻俾大家知道嘅嚇。咁好啦，咁今期我哋介紹啲咩產品咧？咁我哋都講一啲比較多人查詢先嘅。咁咧呢一款係啦，呢一款係啲咩嚟嘅咧？嗱，咁呢一款咧係一個最新喺日本係喺10月喺雜誌度先係介紹，11月先至公開發售嘅一個濕條紋，即係話2個月之前喺日本嘅公開發售。咁喺好多好出名嘅雜誌啦，同埋可能佢哋喺傳媒咧嗰度比較有人脈啊。咁有好多好出名嘅藝人咧，都有試過呢隻濕條紋嘅。咁呢款濕條紋嘅厲害嘅地方喺邊度咧？嗱，佢嗰個主張就係話呢一款乳酸菌係可以分解同埋排出我哋喺身體積存咗嘅一啲麩質，係啦。咩叫麩質咧？係喺小麥進食小麥製品一啲高精化嘅製品嘅入邊咧，我哋好多時都會吸收咗好多唔同嘅麩質嘅，包括我哋食麵啦、食烏冬啦、食披薩啦、食麵包、食蛋糕，全部都有小麥粉噶嘛。咁唔多唔少，我哋食埋嘅時候咧，就會積存咗喺我哋嗰個小腸嗰度啦。咁如果咧我哋嘅小腸係吸收唔到、消化唔到嘅時候咧，佢係會剩翻喺度。咁剩翻喺度咧，就只能夠咧等佢慢慢咁樣俾人體好少咁樣吸收。咁但係剩翻落嚟嗰啲咧，咁就要睇彩數啦。如果咧長期放置唔理佢咧，佢就會咧黏住我哋嗰啲絨毛，甚至乎咧會令到我哋啲絨毛咧破壞咗、短咗。再嚴重啲咧，係喺嗰個絨毛最下邊嗰層咧就會穿咗個窿。咁穿咗個窿咧，就好多消化唔到嘅一啲有害嘅嘢嗰啲麩質有啲細菌就會喺呢啲咁樣窿咧就走入咗喺個血管嗰度。咁個血管咧
咁咧就帶住嗰啲污糟嘢咧，就全身咁樣流動，就有機會令到我哋成身唔同嘅地方咧，會有一啲唔同嘅部位嘅發炎啊。咁所以咧，食春秋薑黃唔係唔得，但係對於某一啲炎症嚟講咧，個根源根本就喺嗰個小腸入邊嗰度。咁所以我哋要解決嘅咧，就要解決小腸裏邊嗰啲麩質。咁咧呢一款濕片雲咧，佢就係會幫助我哋身體消除同埋咧將呢啲咁嘅多餘嘅麩質咧排出體外嘅。我哋少咗呢啲麩質喺嗰個小腸入邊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大大減低咧我哋咧發炎啊，同埋咧嗰個消化不良、胃氣脹嘅一個問題啦。因為咧其實如果我哋食得多嗰啲有麩質嘅嘢咧，嗰啲好脹啊，好似飽飽滯滯嘅感覺咧，成日都會令到你個人好唔自在，唔係好舒服嘅。咁所以咧，我一聽到有呢一個咁樣嘅濕片雲嘅時候咧，咁我即刻表示興趣啦。咁佢都即刻咧，即係好醒目地咁樣咧，就提供呢啲樣板俾我試嘅。咁我咁佢呢個產品咧，佢有兩款。我決定入貨嗰款咧係粉裝，即係好似11-1咁嗰啲銀色一條嗰啲咁樣。咁我自己食嗰個咧就係食一粒粒嘅，一粒粒 capsule 嗰啲。因為對於我嚟講，我想易啲食，但係由於 capsule 嗰個咧唔知點解啊，即係貴千幾yen嘅，咁我就試過貴㗎啦嚇。咁其實功效就係一模一樣嘅，嗰個 pack 唔一樣，但係唔知點解 pack 唔一樣，點解會貴千幾yen嚇？咁所以我入大貨，我係粉狀一條條嗰個咧，嗰個以嗰個為主嘅，係啦。咁我就自己訂咗100包capsule 嘅，就俾自己屋企人食嘅。咁當然如果大家你哋想買嗰個粒裝咧，我哋都係可以提供，大家數量唔多，因為我只係訂咗100包啫。咁如果嗰個粉狀嗰個咧，我入咗即係第一轉我啦，入咗500包噶啦。咁如果唔夠咧，我就會再即刻加 order 嘅。好啦，咁所以咧由於好多朋友都表示呢個產品有興趣啊，咁所以咧呢度再同大家講一講咧，喺1月27號咧呢個就會翻貨啦。咁咧嗰個1包粉裝一條嗰個咧，就係賣338蚊，咁咧最開頭會有一個優惠嘅，就係買4送1優惠啊！咁一包食咗幾耐啊？嗱，一包咧有30條嘅，但係由於佢呢個咧食法有少少同其他啲濕片雲有少少唔一樣嘅，咁佢一包呢一個咧頭一個禮拜第一至到第二個禮拜咧係需要一日食2包，而且係飽肚食嘅。過咗第一或者第二個禮拜嘅時候咧，先食翻1條。咁所以其實咧，如果買1包咧，係理論上係食唔夠1個月嘅。咁所以大家可以決定係究竟純粹係試下，定係話最少都買2包咧咁樣。咁所以你問我建議係買2包。最開頭試嘅時候，咁你就可以試得出嗰個效果，即係對於你嚟講，個效果顯唔顯著啦。咁我都明白嘅，唔係咁容易咧去馬上改變咗我哋攝取或者係進食一啲同小麥有關嘅啲產品咁樣啦嚇。咁呢個濕片雲1月27號翻貨。好啦，咁非常感謝台長頭先幫我哋介紹咗一啲產品。咁呢兩款麵，咁呢兩款麵咧我哋都係仍然都係有存貨，每樣應該仲有30-40盒咁樣啦。因為其實而家咧啲麵咧，除咗麵神對上一次因為佢新 packing 都入咗好多貨。而家仲有貨之外，其他嗰啲麵咧就即係講緊嗰啲咩蟹啊、帆立貝啊、雀仔啊、嗰啲名餐廳系列嗰啲，幾乎嗰啲全部賣晒㗎啦。咁所以咧喺27號之前咧，我哋暫時未有其他新款嘅麵。所以如果你話冇動物成分、冇麩質嘅麵神咧。呢啲都仲係有好充足嘅存貨嘅，但係如果你要試一啲其他嗰啲麵咧，就要等到27號或者之後先係有啦。好，咁咧隔離咁啊頭先阿台長都提到呢支啊，其實咧呢支咧係好靚嘅，因為佢咧本身個設計咧係已經攞過好多獎㗎啦，係啦，個樽係咪好靚咧？通常咧呢個款咧就新年咧就愛嚟做送禮物俾人哋嘅。咁好啦，咁咧由於呢啲酒咧，即係嗰個日子都係擺咗一段時間，咁所以咧我哋做幾支喺度，咁所以做咗特價。咁可能大家就會關心，喂，
你呢個如果擺咗2年，你仲飲得㗎？呢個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唔會變壞。只不過咧，嗰個味道咧就同全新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啲落差啦，即係冇可能冇嗰個味道冇咁 sharp 啊。咁但係飲咧就完全冇問題，因為有時我哋都會咧開一啲咧1-2年未開過嘅酒嚟飲，都完全唔會覺得佢有個好大嘅變化嘅。咁當然啦，擺咗一段時間嘅時候咧，我哋都唔能夠咧即係唔俾折啊。咁我手頭上仲有幾支，咁原本咧就698蚊一支，咁而家咧特價450蚊一支，咁就門市限定嘅，即係你上嚟門市先有得賣嘅。因為咧運費都幾貴㗎嘛，所以咧即係如果你上嚟買開嘢咧，可以考慮下呢個咯。呢個我哋送禮物幾靚㗎啊！400特價450蚊啊，仲有得翻幾支㗎咋嚇？咁你仲可以儲分咧買佢呢個。咁好啦，咁跟住隔離咧又係白色嘅產品啦，咁啊有馬溫泉湯包。咁其實呢個禮拜開始咧係凍嘅，咁啊去到新年為止咧都應該可能都係維持10零度啦，亦都係打邊爐最佳嘅嗰個時間啦。咁你問我如果打邊爐或者煮高湯咧，一定係一啲多啲材料熬出嚟嘅湯咧，咁先至好味嘅。咁有馬溫泉嗰個湯包就唔使講啦。淨係用魚啊，都起碼超過有4款以上咁，所以咧佢嘅味道立體層次係多過嗰個鹹烤魚湯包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喂，冬天食好啲，咁有啲乜嘢推薦啊？咁我梗係一定係介紹你呢個有馬溫泉嘅湯包啦。好，咁啊有馬溫泉湯包嘅隔離，咁咧就見一支漱口水，咁咧。耐唔耐咧，就有啲可能新嘅聽眾啊，或者係聽翻以前嗰啲節目，或者搜尋到牙周病，又揾到我哋呢一支漱口水嘅一啲客人對我哋嘅一啲疑問啦。喂，坊間話唔好成日用漱口水喎，漱口水冇益噶喎，對身體唔係咁好喎。嗱，呢一個係部分嘅事實嚟嘅。因為有好多漱口水，之前我都講過啦，係有好多唔同嘅化學成分啦，有啲又會有酒精啦，係啦，有啲會有代糖啦，有啲會有好多唔同嘅增黏劑啦，防腐劑啦，咁所以基本上我哋揀嗰啲漱口水咧都要好小心嘅，但係如果你話針對牙周病，又好少化學添加嘅漱口水咧，我就好推薦我哋而家賣緊呢一隻啦。由我哋開始第一次應該我哋舊年啊3月份先至賣嘅啫。咁已經賣咗接近都2000支噶啦。咁但係當然喺賣過呢2000支嘅途中咧，我哋都發現有啲問題嘅，就係話有啲聽眾咧或者用家咧。佢哋用嘅時候感覺到個口好乸，有啲嚴重嘅咧就話好似俾有啲好似叫做灼傷咗個口腔咁樣嘅。咁呢一個我係專程問過我哋嗰個工廠，即係嗰個供應商啊。咁由於咧每一個人嘅黏膜嘅健康程度都唔一樣，口腔黏膜薄弱嘅朋友用呢啲鹼性嘅漱口水咧係會有可能會有即係嗰個過敏嘅情況出現。如果嚴重就唔好再用啦。又或者如果輕微嘅時候咧，就攞少少水去稀釋佢，咁用咧就冇問題噶啦。咁咧佢嘅成分咧得4樣嘢嘅啫。第一咧就係咧高濃度嘅甘油。第二咧就係一款咧糖嚟嘅。但係佢係純粹係將嗰個味道咧調節成就唔好苦唔好乸口，就唔係甜嘅，係啦。第三樣就係嗰個珊瑚燒出嚟嘅一個鈣質。第四就係薄荷葉，咁就冇其他成分。當然佢有水嘅成分啦嚇。咁所以咧佢係唔需要防腐劑，本身佢呢樣係唔會腐化、唔會腐爛嘅一個物質嚟嘅。咁佢有好多唔同嘅測試報告啦。咁其中一樣測試報告就係話當一個成年人佢用20毫升嘅漱口水喺個口腔度1分鐘晾1分鐘嘅時候咧，99.98嗰個牙周病嗰個菌咧
就會消滅㗎啦。咁所以如果患有牙周病，而你而家用緊嗰啲牙膏或者嗰一啲漱口水未必幫到手嘅時候，我誠意推薦你試呢個，因為我哋喺過去呢一年咧賣到咁多支嘅時候，已經有好多唔同嘅聽眾同我哋講啦，就算未必有一個好明顯嘅一個叫做治癒或者好翻嘅嗰個結果都好啦，起碼牙腫容易流牙血嘅呢個情況已經唔再出現啦。咁當然有一啲比較好彩嘅情況就係話，我哋都喺個節目度都播過幾次啦，就係話有一位太太佢由於成日流牙血，牙肉又好腫又有口氣，啲牙又鬆，去睇醫生嘅時候，醫生叫佢剝咗4隻，咁佢當然好猶豫啦，因為剝咗4隻牙，你又要種翻4隻牙，即係當中嘅嗰個即係心理嘅負擔啊、銀包嘅負擔啊，都好重噶嘛。咁當然佢先生就叫佢考慮清楚先。咁啱佢聽到我哋節目，咁佢咧就由9月份嘅時候咧就開始買，咁咧就去到大概11月中嘅時候咧，咁佢再去復診。咁個時候咧，醫生就同佢講：咦，好嘢喎，即係你情況已經改善咗好多咯喎。咁佢又話：係啊，我聽你講啊，醫生。佢當然佢冇話喺醫生面前講話用邊個牌子咁樣啦。我用漱口水，用牙縫刷，用一啲好嘅牙膏刷咗牙之後咧，咁而家我就冇再流牙血，牙肉亦都冇腫啦。而且神奇地係佢啲牙就已經冇咁鬆啊，係有一啲直頭咧，好似已經好似固定翻咁樣咁，所以佢上次幫我哋錄一段音，就同我哋分享翻咁樣咯，係啦。咁啊呢個珊瑚嘅漱口水，咁我誠意推薦俾大家。如果身邊嘅朋友係有受到牙周病嘅一個困擾咧，請你介紹呢個俾佢。真係好多人試過係 OK 嘅，係啦。好，咁啊佢隔離啦，隔離咧係呢個咩咧？我哋好好味嘅抹茶。咁咧呢一個咧抹茶粉一盒裏邊咧就係有10包嘅，咁10包就可以沖一杯啦。咁佢對同出邊嗰啲有咩唔同啊？嗱，我本身我係一個抹茶嘅愛好者，除咗 wasabi 我中意之外咧，抹茶就係我基本上都拍住㗎啦。抹茶同埋 wasabi 我都好中意嘅。咁佢沖出嚟嘅抹茶咧，嗰個密度好高，唔會好甜，飲得好舒服。咁所以我哋呢個產品賣咗第4年㗎啦，呢個第4年我都仲賣緊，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中意飲抹茶拿鐵，一行出街最少都收你30-40蚊一杯細細杯啦。咁佢呢個咧沖180至到200毫升咧，嗰個味都好夠，同埋咧個密度好高，就唔好似沖咗一啲綠色嘅糖水出嚟咁樣，就唔會嗰情況唔係咁啊。呢個係好好飲。好啦，開咗呢個之後咧，如果你係中意骨膠原，你覺得冇乜地方可以落咧，得㗎喎。你沖一杯呢個抹茶，咪擺一殼嗰個骨膠原落一齊飲咯。咁你就唔會感覺到有骨膠原嘅一種講膠嗰個感覺。咁當然骨膠原係可以擺落好多唔同嘅嘢食啊、嘢飲啊、湯啊或者料理嗰度食啦。咁啊，再喺度講多一次啦。今年 J 聯嗰個冠軍錄到6角咧，成隊波都係食呢個牌子嘅，係啦。咁所以咧唔係話即係女士先有效噶，男士咧食呢個咧啲關節損好得快啊嗰啲咧都好有幫助嘅，係啦。內敷外服都可以啊。台長點解而家個髮型可以咁瀟灑咧？就因為咧佢係有用呢個 collagen 嚟洗頭嘅，加埋喺洗頭水嗰度一齊洗頭都得噶啦。好，咁啊，另外咧有2款濕皮紋都想同大家講下啦。咁啊近排介紹得比較少噶啦。咁我哋有一款咧就叫做奇蹟之西瓜嘅產品。咁咧呢款奇蹟之西瓜點解咁奇蹟咧？咁樣話說呢個西瓜就係喺嗰個非洲嘅中南部嗰度咧先至有嘅。咁咧有發現就係話咧呢個西瓜當地嗰啲村民咧就會收割咗之後就擺好多喺屋企嘅喎。咁啊咁啱咧有一隊日本嘅科學家團體咧就去到嗰度，即係唔知研究啲咩啦，就見到當地啲村民屋企個個都有啲咁嘅西瓜喎。咁樣問佢哋啦，佢哋話咧收割咗啲西瓜咧可以擺喺屋企咧1-2年咧都唔會腐爛嘅，而且當
農產品失收唔夠水飲嘅時候咧，就會攞嗰啲西瓜裏邊嘅嗰啲水咧嚟飲，同埋咧有一啲有啲地方係都食得，但係當然唔係咁好食嘅，咁佢哋就會攞嚟咁樣用。咁呢個咧就引起咗日本嗰啲團隊咧嗰個好奇啦。咁結果佢哋帶咗呢啲瓜咧翻去大學嗰度做研究。咁啊呢一個團隊咧就係奈良大學嘅一個團隊嚟嘅。咁根據佢哋嘅研究，佢哋發現咧呢個瓜咧犀利嘅地方係咩咧？將個瓜割咗落嚟1年，擺喺啲陰暗嘅地方咧，佢嗰個保濕水分所損失嘅嗰個數值，竟然係少過10%。去到3年，即係佢哋嗰個調查結果實驗係包括到3年嘅，竟然咧係喺3年之內咧，佢嗰個水嘅嗰個損失咧都係唔會超過30%。3年喺個瓜割咗出嚟擺喺個陰暗嘅地方，都仍然有70%多嘅水分留翻入邊。咁所以佢就將呢款瓜嘅一個特點啊，作出一個研究，睇下可唔可以做啲濕條紋出嚟，可以喺嗰個保濕對呢個內循環有一個好嘅作用。咁啊，即係做一個研究啦。咁啊，出嚟個結果就係咧，喺實際嘅臨床效果中顯示咧，用咗佢，除咗係可以降血壓之外咧，仲可以促進咧嗰個血液嘅循環，手腳冰冷。因為更年期產生嘅一啲頭暈啊、痛症咧，都會有一個好明顯嘅改善。咁最重要係咩啦？就算我呢啲咁嘅男人啊，食咗頭嗰2-3個禮拜，啲皮膚咧都滑過人嘅，真嘅。但係當然啦，即係我自己我要成日試其他唔同嘅嘢啊嘛，所以我好難每一款我都 keep 住長期咁樣食嘅。但係呢個我好快。我自己就試到係好滑啊！食完我自己之後，咁所以咧，我係相信咧佢個保濕係啦，同埋咧嗰個血液促進血液循環咧嗰個功能咧係好好嘅，係啦。咁呢個西瓜嗰個價錢咧就係468蚊一樽，咁咧就佢係都係咧買4就送1樽嘅呢個啊。咁好啦，咁再隔離呢個，咁呢個都唔使講啦，呢個都係我哋嗰個王牌產品啦。咁keep 住係頭10名裏邊就一定係有佢噶啦呢個。咁就叫納豆激酶。咁納豆激酶有咩用咧？就最主要係通血管。有一啲人咧，嗰個低密度膽固醇過高一段時間嘅時候咧，個血管啊裏邊有好多脂肪壁開始越嚟越黏住啲血管，就好。令到啲血唔係咁容易流通得到啊，咁所以咧就會產生咧好多唔同嘅問題，例如啲嚴重嘅中風啊、爆血管啊咁樣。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嗰個三高問題已經超出咗一般嘅嗰個水平啦，血壓好高，上壓下壓都高，因為我哋有啲客同我哋講開頭食嘅時候咧超過200㗎。咁食咗大概可以1樽嘅時候就去到160咁樣咯。咁但係當然160都係高嘅，下架100都係高嘅。咁所以要再調理同埋加埋即係生活習慣嘅一啲改變，先至可以咧去翻一個好健康正常嘅水平咯。咁佢咧係臨瞓2個鐘頭咧先食嘅。咁當我哋食咗瞓覺嘅時候咧，咁佢又喺我哋趁我哋瞓覺嘅時候啊。係啦，就幫我哋去清洗我哋嘅血管，就將我哋咧黐住喺個血管裏邊、血管壁裏邊嗰啲脂肪咧，就慢慢咧咁樣清除翻出嚟嘅。咁咧呢個咁嘅食用方法咧，都係佢哋日本納豆激酶協會咧長時期經過30年時間咧所做出嚟嘅調查係有關嘅，因為發現咧大部分嘅中風咧都係喺嗰個清晨嘅時間翻工之前病發嘅。咁所以咧有鑑於此，佢哋就建議咧。係臨瞓嘅時候食咧，等我哋瞓覺嘅時候佢做一個清洗嘅動作，從而令到我哋減低咧喺嗰個清晨嘅時候咧中風嗰個風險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一個我認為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產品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喺呢度介紹埋俾大家啦。咁好啦，仲有啲乜嘢未講咧？係。有一個咧要同大家講一講啊，雖然唔係一啲好重要嘅產品啦。芒果乾，芒果乾咧喺2025年咧曾經試過有1-2個月
係可以打入我哋嗰個10大銷售流行榜入邊。因為大家都知道啦，雖然我哋公司好似而家有好多嘢賣啦，清酒啦、濕條紋啦、嘢食啦、麵啦、洗頭水啦、漱口水啦、牙膏啦，而家有少少玩具都有得賣啦，書又賣埋啦。咁咧，要打入頭10名咧，唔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因為其實咧，起碼有10樣8樣嘢咧係大家必嚟買嘅，譬如眼啊、骨膠原啊、益生菌啊，尤其是酪酸菌啦嚇，呢啲係枕住個月都係好多客人會嚟買嘅。所以如果你要喺嗰個我哋唔好講金額啊，你要喺個數量度可以打到入去頭10名咧，係真係幾難嘅。咁好啦，咁芒果乾就賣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好明顯咧，由今年嘅9月過咗之後咧，芒果乾係慢咗嘅。咁慢可能一個月可能淨係賣嗰100幾廿包，可能唔夠100包咁樣咯。咁啊跌咗好多。咁好啦，咁啊跟住咁我見新年咁啊又落咗單過去啦。點知今日咧就收到消息，佢話芒果乾停產喎，同我講。咁啊死啦！咁我喂唔係喎，好多聽眾想即係我哋呢邊好多客人想等住我哋過年嘅時候買芒果乾食喎，咁點算咧咁樣？咁佢又搞唔清楚點解會停產啊？咁我都費事同佢深究啦，因為其實我某程度上我大概知道點解嘅。咁好啦，咁啊揾一啲代替品原來咧咁啊俾我發現一樣嘢喎，啲芒果乾咧個價錢都幾參差嘅。咁啊有一啲咧。當然你最高級宮崎嗰啲咩紅色太陽嗰啲咧，咩王子啊嗰啲咧，哇喺400-500蚊港幣一包嘅批發價。當然佢係幾百克嘅嗰個芒果乾，即係話應該超過1個芒果噶啦，應該可能喺裏邊，可能1個半咁樣啦。咁所以佢賣幾百蚊一包，咁啊呢啲梗係唔會入啦。好啦，佢有一啲寫住無任何嘅砂糖，冇任何嘅添加，冇防腐劑，冇色素，冇漂白。跟住有一啲係你睇落去個樣黃色，好似好大塊。咁嗰啲又好平，仲平過我哋入嗰啲喎。咁我就唔係好明咁啊，所以要睇一睇佢哋嘅成分。我知道點解啦。原來咧。市面上咧，我哋食緊好多芒果乾咧，即係最平嗰啲係有色素，咁佢會寫住話俾你聽嘅，個黃色個黃字，隔離有數目字，跟住增黏劑，酸化防止劑，跟住咩亞硝酸鹽，跟住砂糖，跟住糖漿，跟住有好多樣嘢咁樣啦嚇。好啦，跟住有一啲就少啲。有啲直頭全部都冇，不過全部都冇嗰啲咧，個價錢咧就起碼咧係1倍以上，或者2點幾倍咁樣啦。咁好啦，咁啊睇完即係以上呢啲產品，咁我嗰個最終嗰個決定係點樣咧？咁我咧就揀咗2款，價錢就一定唔能夠太貴嘅。咁咧我揀咗一款少用砂糖，冇色素，冇其他化學加工，但係有少少佢嗰個防止酸化嘅，係因為佢酸化咗，即係會變壞啊嘛，係有呢個嘅。咁呢個咧大概係咪60克？你大家等等我話係啦，嗱60克裝嘅，有一個60克裝，咁咧預計個價錢咧，我哋係會賣28蚊一包，100蚊4包。係啦，咁係全日文當然 Mango 個字係又係日本廠做嘅，係啦，咁有嗰個健康，唔用嗰啲食用顏色嗰啲化學嘢嘅證明嘅，即係呢一間廠做嘅產品。好啦，咁另外一款咧就冇用任何砂糖。乜嘢嗰啲添加劑都唔用嘅，呢個咧就100克裝。咁100克裝呢個咧，咁個價錢喎唔 Q 貴㗎。咁咧可能呢個係要賣70幾蚊一包嘅，係100克咁就賣70幾蚊，咁就有2款俾大家揀嘅。咁當然啦，你話
價錢都重要嘅。咁所以咧平嗰個咧，我哋係都入得幾多貨嘅。咁貴嗰個咧，我就入咗一箱啫，試一試啊，睇一睇大家即係嗰個即係嗰個接受程度啊。咁如果大家覺得我係中意健康啲㗎，我一定要有咁高要求嘅，咁所以嗰個我哋都會繼續入。但係如果唔係貴嗰個麻麻地，因為其實咧好坦白講啊，其實如果嗰一箱咧我假設嚟講賣得唔係咁好都好咧，我哋自己屋企都食得晒嘅。咁所以咧嗰一箱咧嗰10幾20包咧係我係預咗我哋自己搞掂佢嘅，係啦。咁所以咧嗰個60克裝嗰個咧我都係期待佢係會賣得嘅，因為佢個價錢比較吸引啊。因為以前我哋舊嗰個咧，冇錯，舊嗰個 packing 咧就比較靚，係啦，好新潮，令到人哋好想食。新呢一個咧，唔係話佢醜樣，但係就冇之前嗰個咁靚。但舊嗰個咧，我哋門市啊賣40蚊一包，喺我哋網店就賣48蚊一包。即係舊嗰個，但係我哋唔會暫時唔會再賣住，因為冇貨啊嘛。咁新嘅呢一個咧，我哋之後都會統一啦。我哋嗰個網站可能都係賣翻28到30蚊，因為點解我哋網站有啲貨要賣貴啲咧？因為嗰個 credit card 嘅嗰個手續費貴好多，同埋嗰個運費嘅，係啦。所以我哋都係鼓勵大家過嚟嗰度買。不過都唔會差好遠嘅，一個可能係28至到30蚊啦。咁就如果網站就係可能200蚊就8包咁樣咯。咁啊，如果8包我諗，即係因為其實咧，我哋芒果乾點解喺過去嗰一年裏邊有咁多個月份都係打入10大咧？因為有好多客人係唔係買一包，係好多客人都係買4嘅倍數嘅，係啦，即係最多我係見過買40包嘅，係啦。咁所以咧點解即係早嗰排啲芒果乾賣得咁犀利咧？係就嗰個原因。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今次咧，即係個個都同我買40包，咁我都一定唔夠貨俾嘅，因為我今次咧係總入咗係都係唔夠200包嘅，係啦，因為唔知道嗰個牌子係點樣嘅，所以咧今次入貨係有啲保留嘅。咁希望大家可以俾翻啲意見我哋啦。咁啊，呢個就係有關芒果乾嘅報導啊。咁仲有啲聽眾會問嘅，喂，嗰個魷魚餅咧，魷魚餅有冇啊？係有嘅，1月27號嗰次翻貨咧，咁亦都係會有20箱嗰啲魷魚餅翻嚟嘅。咁魷魚餅就唔需要擔心啦，魷魚餅因為我哋都賣過，知道佢嗰個週期係點嘅。佢係屬於未到1年365日，但係如果你1年裏邊有超過3個月你冇呢款貨喺度咧，咁啲客人就會開始追啊，開始咩咧？咁佢哋亦都算叫做一款係受歡迎嘅產品嚟嘅。咁所以魷魚餅係會喺27號嘅時候翻貨嘅。好啦，咁今集咧廣告時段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咁咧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咯。多謝晒大家，拜拜。Hello， 你好啊 Lawrence。我想講翻關於之前我太太有牙周病嗰個情況。咁大概幾個月前咧，佢就睇牙醫咧，咁醫生就話佢有牙周病，就同佢剝隻牙啦。咁醫生仲話咧仲要剝多4隻牙。咁當時我梗係話唔好咁樣做啦，因為咁一次過剝咁多牙真係唔得噶嘛。咁後來你介紹咗嗰隻牙周嘅手水同埋牙膏俾佢用咗之後咧，佢而家咧有明顯嘅改善啊！例如佢之前有嘅口臭啦、口氣啦，而家冇咗啦。同埋佢之前經常有嘅牙肉發炎同埋呢個流牙血啦，而家都冇咗啦。咁所以我想講俾你聽，我就覺得佢而家嗰個情況幾好轉咗好多，就因為用咗個手水同埋牙膏。咁嚟緊咧會喺11月咧就會再睇牙醫，再睇下佢最新個情況啦。我有 update 我就 update 你啊，唔該你，拜拜。